嚟到你愛做的事，我係女 boss Christine 潘榮儀，我係 Cristiano 根根啊！正數文化 YouTube channel 點啊？記住要訂閱、點讚同埋分享。記住啊，仲有撳個 link，撳鐘仔。撳鐘仔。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每晚，我哋而家轉咗時間。每晚喎，幾時去做到每晚啊，大佬？哎呀，唔得啊，搞唔掂啊，大佬！諗多咗，你諗多咗，我亦都唔會做嘅。星期一晚上嘅9點鐘，你愛做的事，因為我哋之前有呢個係嘅啦，喂，9點。係啊，因為我哋之前就搬咗7點，即係我哋有得放咗9點。點解啊？即係你9點先放飯，陰公我係啊！先放飯，你知唔知啊？有啲人咧話咧睇我哋呢一個你愛做的事咧係點解9點鐘比較好啲咧？原因係咧其實佢哋已經好眼瞓啦，係啊，同埋咧或者係啦，又或者咧佢哋有啲人咧會而家佢哋睇 YouTube channel 好似聽podcast 咁咧，有時好似撳咗 playlist 咁咧，佢唔使睇你個樣噶嘛，佢淨係聽你把聲，冇錯，唔使睇你個樣。喺個電腦度 play 住，係啦，前面係做第二啲嘢，冇錯啦，有把聲嘅，反正個樣睇唔睇冇所謂。冇錯啦，咁你知咧，有時啲 office 啲人咧，佢哋好悶噶嘛，夜咪媽媽仲要 OT 喎，已經好辛苦。但係我哋把聲都幾嘈下。就冇錯，就令到佢醒啲，係啦。喂，突然間你韓中呀，每隔15分鐘一次。佢哋就需要呢一啲咁嘈嘅聲，係啦，咁令到佢哋嘅氣氛，令到佢哋咧冇咁悶啊！你知 OT 緊嗱，大家有做過 office 嘅都知道 OT 幾咁辛苦㗎啦。你講嘅都好悲哀喎，係咯，講嘅聽嗰集全部 OT 緊。梗係啦，講有冇聽翻咗屋企享受緊家庭樂㗎啦？有。半咗㗎啦，應該好似我咁呢個係啦，9點都頂唔住啦，9點好嘈啊，收佢聲咁啦，所以有好多人係真係聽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然後就陪住佢哋 OT， 我係陪住 OT 啊，陪住 OT， 陪住有時有啲揸車嘅，即係有啲渣男添喎，你咪咁緊張啦，所以我哋好多集你都唔覺意做咗渣男嘅 pose， 其實你唔係一個渣男。我真係講嘢似唔似我邊有啲渣？至於佢係咪真係渣男，我就唔知。但係佢喺呢個渣男，係都要話唔知啊，大佬。我點會知啫？你又冇揸過我，我又冇被你揸男過。渣男過，哎呀，小心講嘢，小心講嘢，係啊，有語病，係啊，非常大嘅語病，好大件事，好大件事，冇事，翻來，冇事，喺個半個鐘先翻到嚟，高興，都係食啲嘢先，係啦，飲啖茶，係啦，飲啖茶，嚟，我哋飲啖清茶，今日想點啊？飲啖茶。搞咩咧？我哋真係會今日講呢一個話題咧，就係近排喺 Netflix 好多人關注，同埋好多人都有睇過呢一套戲，包括你在內嘅，叫做《混沌少年》。其實我到而家都唔記得中文名叫咩？混沌少年時，呢個名就好難搞。咁英文係乜嘢啊 ？Adolescence 好似就一個字啊嘛。冇 S，sorry，Adolescence。係啊，呢個其實如果真係譯法係咪真係叫混沌啊？唔係啊，冇關係。叫乜嘢啊？佢嗰個青年期定青少年期啫嘛。哦，冇關係。即係個中文解釋其實就係有啲似以前啲香港啊、台灣啊、大陸啊改嗰啲片名一樣，同嗰樣嘢好似冇乜關係。或者唔係，佢會跟嗰套戲嘅主題改啊，或者誇張啲嘅主題啊。因為有陣時啲劇名、戲名嗰啲咧，我淨係諗起嗰啲鹹片嚟啊！我都估到你㗎啦，由你，所以你突然間我哋仲有大把名未講嘅，所以抄翻個 list 出嚟。唔知會唔會唔封咗我哋冇得講？冇啦，我哋講翻係啦，唔好，我哋講翻呢個永頓少年時。好難呢個名真係我成日唔記得啦，真係唔記得。點啊？我唔會無端端喺度記得運動少年時，我記得啫，大佬。因為咪個名真係有啲棘，我自己想同人講咧嗰套咧，運頓咩話少年？運頓，如果係唔係普通話點講啊？鄭國語點樣講？遠頓咩話？溫頓少年時，係啊，唔好再講啦，運頓
少廣東年話都出事。係啊。冇啊，係啊，你嚟啊，講啊，你想點啊？唔係，我想講呢一套戲就好多人關注。啊呢係喎，呢個劇 Netflix 嘅一個劇， Netflix，係好似得4集㗎咋，係好短。你冇睇我其實冇睇嚇你冇睇嘅，真係冇睇咦你喎。講咗咁肉緊，原來你仲話個個都有睇。個個都有睇，唔代表我有睇啊咁繼續講嘛。落去，想再演一次俾你睇啊！哇咁大家俾到4個鐘頭，千祈唔好啦我就係個少年啦，而家開始。我淨係知道你混沌，我已經混沌係啦，我以為我係少年。同埋你混淆咗人哋。嗰啲叫我一開始係有嗰啲。冇人知我知道你想講乜嘢，開始唔受控制，開始記得翻冇錯嘅嘢，冇錯，咪再後啲，小學係再小學初中嘅嘢係突然間我記得返多數係，但係唔係呢一套戲我知道係好多人喺度講，係喎啊唔係呢一套劇 Netflix 嘅劇係就真係好多人講嘅，咁講開頭個 talking point 唔係一樣嘢嘛，開頭最主要講係一鏡到尾。嗱，如果你喺呢個技術層面係啦，技術層面嚟講咧係啱嘅，但係喺呢一個啱喺我如果我睇嗰套戲嘅話，我搜集啲資料嘅時候你竟然搜咧，完資料冇睇喎，係。我搜集咗好多資料啊但係你唔睇其實當睇咗套喂，其實戲㗎啦。 4個鐘好快嘅啫我4個鐘㗎咋，即係因為佢一鏡到喎。4尾。集。啲人話好4集難，有啲人追下之後又唔係因為你要如果你好連續4個鐘，你好唔頭，我就係連續4個鐘睇係咪啊咗佢啦嚇，唔足4個鐘嘅，因為中間2集短少少50零分鐘咁樣，哦但係50零分鐘都一鏡到尾㗎嘛，係咁所以即係差唔多頭尾，總之4個鐘內咯。哦咁我咪一次過4個鐘煲咗佢，哦，我未煲所以4個鐘唔喎係好難嘅喎。所以我用咗兩集魔界，我用咗14分鐘去揾咗啲資料，你好就用咗詳細啊！係啦，你就好明顯你都係揾1兩個 article 完咗一件事。係啲真嘢係要攞出嚟講嘅，係咪？淨係咁同我講運動少年事，跟住我哋節目就完啦。講完個名之後，咁你有睇啊嘛？哇！你有睇你嗰時同我講，我以為你同好淡定，諗住互相去猜下波。咁嗱，咁咪好咯，因為我揾咗14分鐘嘅資料，同你睇咗4個鐘，我哋咪有交流咯，係啱唔啱啊？你覺得唔啱咩？好啱係啊，嗱，你頭先講啦，你話一鏡到尾就冇錯係你一個技術角度睇啦，而我咧就揾資料嘅時候咧，我就以一唔係我個啊，係大眾啫。我以一個媽媽角度睇，咁我就後生仔好似嗰個細路仔得個13歲啫喎。但係嗱少少劇透啦，其實好多人都即係睇咗㗎啦，咁樣。咁仲少少劇透咩？透就透。咁啊透啦。總之聽講，我到時唯有提啲人小心劇透啦嚇。嗱我都唔知咁不準備講咩如咁啦但係佢冇睇喎，最正。聽講，你有睇啊嘛？你寫住個 title 係冇睇過套劇嘅人有劇透。係咪好犀利？好犀利好犀利啊！唔係由冇睇過嘅人去劇透，係啦。呢個原來個 topic 係咁。係啊，我都覺得幾勁。係咁你有睇啊嘛？係。啊，硬係窒住晒。跟住我唔透。咁我透咁啦。我負責自己窒住晒㗎嘛。我問你啱唔啱數咁樣得唔得？咁可以因為佢話第一集就係一朝頭早咧就有警察就上門去話想拘捕佢個仔啊嘛，係咪啱啊？啱啊！我發覺咧所有嗰啲拘捕行動咧都係朝頭早發生㗎，因為趁你未醒啊嘛。係啊，我有聽過嗰啲警察部話特登㗎，係啊，真係要大家懵下，因為嗰陣時係反抗最弱，你個人好唔清醒。哦，所以就係即係清晨嘅。係啊。通常清晨6點，起碼都5點啦。咁你通常調翻轉，假設啊，除非真係好健康嘅罪犯，譬如你做罪犯就大鑊。你可能做早過佢起身啦。咦？我去咗晨運度喎，已經跑完步沖咗涼，佢話點啊？有咩揾我啊？即係已經好鬼精神仲要係。點啊？去邊啊？想做咩？係喎。係啊，嗰啲但係大部分就好似悶地呢啲。係咯，未瞓醒。嗰啲嚟㗎嘛。仲瞓緊。哦。係咁㗎嘛，所以通常係朝頭早嘅，的而且確係會容易啲處理到所有嘢都。係啦，咁佢就係即係趁你唔覺嘅時候，好多嘢攞啊問啊，搜集證據各樣嘢，總之乜都會方便啲好啲咁。哦，咁就唔係我經歷過嚇，搞清楚先，即係又要你睇過一下過，先。你淨係睇過，係啦。咁令到我嗱，作為媽媽，如果晨咁早突然間就有差人嚟揾我，話我個仔
涉嫌呢一個謀唔係殺，要如果拘捕佢喎。如果港劇嗰啲咧，就夜媽媽先嚟，跟住就好緊張嘅，又反圍撳晒鐘，叮咚叮咚叮咚嘅起晒身。係咪夜晚黑㗎？好似係喎。劇情嘅話咧，夜晚黑就精彩啲嘅。哦。即係好似神咁早煮緊早餐，就阿仔好起身食飯啦，唔係，跟住就要出去翻學啦。阿仔定個衰仔仲唔起身，定衰仔仲唔起身，跟住叮咚叮咚，咁你竟然氣氛幾冇咧，大佬？你諗嗰件事幾冇 mood 啊？係，跟住嗰啲差佬仲有眼屎嘅，咁你件事係幾唔愉快啊？係啦。咁你又真正冇化妝嘅咩？你都喺靜喺度靜。Makeup artist 睇到佢嚿眼屎咁大，應該執咗佢噶嘛？唉，真係照道理嚇。嗱，咁我自己就睇即係作為媽媽，如果真係神咁早，突然間呢件事就已經令到我好愕然啦，係咪？發生喂咩事啊咁樣？正常係應該咁。係咪？咁令我咧，如果你話隨便咧咁多時驚嘅嘛？唔係好少晏晝嚟揾你啊，或者4點嚟揾你。晏晝人出咗街啦。係喎，你又啱喎。你要搞清楚件事。所以點解咧？即係嗰啲拘捕咧，多數都係一朝早啦，一係就咩凌晨時分啦，係咪啊？2、3點係嘛？港劇嗰啲係嘛？多數都係啦，嗰啲。凌晨都有嘅，有陣時有嘅。有冇啲 case 凌晨未蒲完未翻屋企嗰啲好多時我唔知係咪啦，我假設嘅唔知係咪，好似啲高調啲嘅 case 咧，方面有埋記者到場哦，就埋啲記者係咪啊？哦，OK，而家冇咁緊要啦。朝頭早啲係突擊啊嘛。嘿，而家全民記者，樓下三姑就已經拍到條片啦，已經擺喺凍箱啦，已經係太遲啦。嗰啲緊要過你，好似另一啲戲咁樣，我搜集呢啲賣俾啲電台。唔係賣啊，佢直情係覺得已經報東張啦。哎呀，我今朝啊見到啊有差人嚟喎，OK，我可唔可以報東張？定先。係啊，東張話哇，唔係太多 case 啦，呢一個要排排先。先講完個 case 嗰個啲工業大廈見到對面，即係下晝見到對面嘅工業大廈嗰啲窗口有做緊啲不法行為。有一對做緊啲好開心嘅嘢。真情侶咩情侶做緊啲好開心嘅嘢。係咩？睇得好清楚。跟住你睇得好清楚。唔係個朋友睇得好清楚。咁佢即刻話俾其他啲人聽咧，佢跟住第二啲人淨係問佢。你有冇影低啊？佢冇啊，費事啦。但係佢去到其他人咧，就咁仆喺個玻璃度，仆喺個玻璃咁望。跟住嗰啲人梗係收工啦，發現到真係俾人望到。我係咩？定係佢係淨好似大佬人，你望到對面啲大廈玻璃突然間有啲人吸喺度。咁佢實在太唔專心啦！佢哋做緊呢啲嘢嘅時候，點解會睇到隔離玻璃嘅咧？可能就係因為成日都好擔心，可能又好刺激又好擔心，所以就望。咦？就做啲犯法嘢，係啦。跟住都係知。咁我話你做乜唔拍？佢係喎，個個都係問我。係。佢話嘅嗰個女士嘅，佢話佢應該揾個助手上去問佢攞錢啊嘛，收錢喂，收錢係啊，拍咗先得㗎。係啊。係唔係都話拍咗 ？Anyway，我哋講一大爛餐嘢都仲未講到。所以我就係攞住你劇透啊嘛！我哋準備咁樣講1個鐘咧，結果講嗰套嘢。咁我想講，佢有佢個 terms 嘅，佢呢個 terms 叫做咩 incel。係。佢話嗰 incel 就係咩？中文咧叫做咩？非自願單身。Involuntary celibate。係咪啊？非自願單身者，喂呢個 term 我真係未聽過喎，唔知係咪但係因為有 generation gap 由網絡上開始嘅。哦。但係其實咧，如果純粹講啲小朋友出事嗰啲咧，即係12、13歲嗰啲咧，其實好多年都有㗎啦。美國有，英國都有。唔關 incel 事，即係 incel 係另一件事。係啊，即係呢兩嘢其實係有咁嘅嘢發生嘅。咁嗱，套戲就講呢一個啦。心理學我哋又做專家㗎咯。我有專家㗎咯。專係加鹽加醋嗰個係啊。嗱咁作為專家就話俾你聽啦嚇。咩咧？係啊。慢慢嚟。嗱咁呢個我就真係我未聽過啦。我就incel 呢樣嘢咩非自願單身者，以前咧即係喺呢個網絡嗰度，一係就 single、complicated， 跟住 married。唔係，都話而家有寫 incel， 只不過係好 typical， 我哋成日話叫重新包裝啫嘛，好多嘢都係，即係等於情緒勒索，即係以前威脅啫，即係原生家庭，咪即係屋企人咯。咁你係講到懶係好緊要嘅嘢一樣，即係啲非自願性單身，即係總之就係 suppose 就係。話你冇人要咯，即係話你即係咁啫嘛。咁但係只不過而家將啲嘢全部加咗一件事去組合成一個即係好勁嘅嘢咁解，即係好專業嘅一名詞啫嘛。喺我角度係咁。多謝你嘅分析啊，更加博士係啊，多謝你。係啦，所以我明白啦。咁原來就係咁樣
解釋就咁個道理係咁啊，有咩特別？即係話佢唔係自己想但係咧，你咁講咧，單身人哋套真係你講完係冇劇透，人點知發生咩？係啊即係講完個名咧，就講呢個字，咁啊就係除咗我冇劇透咯啱果然睇完佢嘅劇透咧係好混沌嘅。所以我冇打算劇透啊。爭我冇講年齡層啫，我哋可以混沌呢個年輕時啊、年中時啊、中年時啊都仲得嘅。咁我講翻呢一個咩非自願單身，乜嘢叫做非自願單身啫？即係單身就單身，唔單身就唔單身。即係差唔多係佢即係話我批判咗你都唔會有機會拍到拖嗰啲，唔係喎可以同佢一齊。以我搜集嗰14分鐘嘅資料講俾我聽，佢唔係咁解釋哦，係喎。點啊？點啊？佢話嗰個非自願聽下啲專家講嘅係啦，即係我收到嗰14分鐘。佢都唔想嘅。佢係啦，俾人屈啊嘛唔係no，佢話唔係，即係話咧，佢話因為咧，佢覺得有個 term 就係話，因為80% 嘅女性只係被20% 嘅男性吸引，即是話咧，我唔係唔想揾唔到女仔㗎，不過係因為嗰80% 嗰啲都係俾人溝晒，咁我就變成呢個都係網絡嗰個流傳同埋喺個劇入邊講翻啲出嚟。係啦，但係唔係咁嗰個非自願單身就但係你問我咁解釋啦就唔係嗰樣嘢，嗰樣嘢有少少係差唔多，佢係屈同埋嗰個感覺問題。即係如果正常嗰個角度係講緊咧，應該係話有啲係嗰個社會文化就話你要似一個即係十零歲啱啱好後生呢啲咧，即係12、13歲呢啲啦，啱啱識啲唔識啲嘅時候，佢會覺得點樣似係一個男人有興趣嗰啲，佢又知啲唔知啲，同埋覺得點樣識係咪嗰陣時係最比較活躍㗎？即係你太耐啦，我已經唔記得啦。因為我哋13歲先至啱啱嚟 A 嗰陣時唔係，嗰陣時有嘅，即係已經開始即係小學5、6年班開始追女仔有。即係唔係？總之對嗰樣嘢係有全幻想嗰啲咁樣，係啦。知啲唔知啲有好奇心嘅幻想。咁但係嗰陣時最主要講嗰個就係個狀態，就係你變咗你係知啲唔知啲。你要知道你同埋因為俾人講就係你去嗰個位，你咁嘅嘢你係唔會吸引到女性嘅。點嘅嘢唔可以吸引女性啊？點嘅嘢你又可以吸引到啊？冇權力，冇少少叫冇氣場，冇嗰個性，冇嗰種organisation 嗰啲嘢，即係你要似個男人。佢哋話個樣要有嗰個咩有個下巴。你冇有佢話要揀嗰啲，我揾咗14分鐘，我揾咗14分鐘。佢話其中有一個就係佢哋點樣界定佢哋為之嗱？你13、14歲邊度嚟有權力啫？你又未有工做係咪先？咁我當你屋企即係同埋人哋聽話係。當你屋企有啲錢啊，咁你即係話你可以負擔能力高啦咁樣。喂，但係其實嗰10零歲僆仔，佢哋即係根本嘢佢哋都唔了解，同埋佢哋知啲唔知啲。但係佢哋用翻佢哋嘅 concept 就係，我覺得我要似翻一個成年男人，佢哋做到嗰啲嘢，或者佢哋覺得佢哋係做到嗰啲嘢，即係有權力啦、有影響力啦、有公信力啦、有人聽你講嘢啦，係咪有智慧啊？有乜嘢有樣嘢咧，你就會吸引到女性啦。咁呢係佢哋嘅角度，咁會覺得如果呢啲咧就係後生嗰啲咧就係冇呢樣嘢，咁所以咧你會覺得你就會覺得你去 approach 女仔，女仔唔中意你咧，你就覺得因為我冇呢啲咁嘅 charisma 係呢啲咁嘅素質，呢啲質素，所以吸引唔到啲女士。但係其實係佢哋自己都曲解咗，可能再加上俾人笑啦嚇，即係佢哋都係大家都咁上下年紀啫嘛，女仔都係，咁咪用呢啲方式去笑你，咁佢哋咪會好想變翻咁嘅人咯。即係我變到係咁嘅時候，我就會可以有機會吸引到人啦。同埋我覺得咁我就係一個男人啦，我就唔會單身啦。咁跟住即係呢個有啲係嗰個心理學嗰個源頭就係有機會就係因為咁，佢知啲唔知啲，所以佢哋其中一樣嘢會容易啲產生嘅就係我變得好有個性，我變得開始有暴力，我開始要攻擊人，我先得到我嘅公信力。OK。咁上下咯，所以啲 case 咪會出現有啲機會就係變陰 case，即係如果唔係正常，你一個正常上嘅人，你會無端端走去喐人㗎嘛。係咧。但係個 case 就係會個狀態變咗係咁，我覺得我要係咁樣做，我先至係一個男人。同埋，但係呢個係一路都係佢哋自己即係唔了解、唔清晰嗰個角度，但係又錯咗件事。你會唔會覺得咧係佢哋太被愛啊？嗱，好似咁講，講翻溺愛啲，係啦，一啲啲啦，但係同埋係講翻我哋溝通，因為佢哋
有個喺網絡世界嘅，佢哋用網絡世界溝通，根本亦都未必同佢分享。啱嘅。當然亦都分享嘅時候，有啲亦唔識，亦都唔識教，唔識處理。通常都係話唔好理佢啦，成啦咁就算啦嚇，唔關事啦，傻啦，唔係咁嘅。咁但係你翻到學校就唔係咁噶啦嘛。唔係嗱，我哋講翻啦，我哋曾經都細個過啦，即係我哋都13、14歲過啦。你13歲嘅時候，可能係你對我呢啲記憶，我真係唔記得嘅喎。冇理由㗎，你有老人痴廢症嘅症狀，應該開始記得㗎噃。講硬係記得啊！我前日先至咧翻學嗰陣時咧開始，冇理由你咁差㗎呢方面。咁嗱，我係講翻其實，就算我哋以前啊10零歲，好似嗱，你當你啦，好可能係啦。咁你梗係有一啲同學仔係特別係特別優秀啦，男啊女都係啦，我哋女仔都會㗎。咁但係我哋唔會話，因為你嘅優秀而令到我覺得，點解你咁優秀啊？我一定要優秀過你咁㗎嘛。以前冇宣揚呢啲嘢㗎嘛，你而家變咗就係砌咗啲字出嚟，你咪將件事包裝到同埋因為網絡嘅世界，佢將件事令到佢好強。有藥丸啦，藥丸又好笑啦，係啦，藥丸就係話，即係如果好似我哋嗰啲咁 positive 嘅人咧，就係咩藍藥丸係嘛？係啊，係啦，有個假嘅世界啊嘛，係啊，即係你繼續換啦你係啦，咁但係現實世界就唔係咁嘅咁樣，件事又搞到好勁㗎啦嘛。嗱，我就係覺得啦，譬如好似我嗱，其實個個都有 trend 㗎，咁以前我哋其實細個都有圍埋一齊笑其他人㗎。有，但係我哋嗱都有冇機會俾人笑咧？有，同埋我哋又唔會覺得，即係譬如就算被笑，咪笑咯，即係會唔開心。但係你唔會覺得。以前嘅心理質素，我覺得真係可能強啲。可能嗱個環境亦都唔同嘅。嗱，而家你網絡世界環境係唔同嘅，即係點解語言暴力而家有力啫？啱。以前語言暴力有差力咩？同埋以前語言暴力一定面對面㗎嘛，語言暴力就變咗真實。係啊，就打。而家唔係佢講嘅欺凌啊，或者所有嘢，其實我哋以前都面對過㗎。以前我哋俾日字沖除，陣間我記得。唔係嗱，又咁樣講喎。以前咧，如果我哋譬如有啲咩事翻屋企話俾爸爸媽媽聽嘅話，爸爸媽媽第一件事咧，其實唔係幫我先喎，佢硬係覺得我有問題，所以人哋先會咁樣對我。你覺唔覺得咧？唔係，因為我好少話俾爸爸媽媽聽嘅。通常有時都只係主任打俾爸爸媽媽，因為要 OK， 好啦，要見家長啦。咁你爸爸媽媽咁，梗係要冇，佢哋真係覺得煩嘅啫。咁但係有冇鬧你啊？即係佢冇話你下次乖啲啦，你唔好咁啦咁樣。好似實有鬧下嘅。但係佢都會覺得你係唔啱先㗎嘛。咁我係曳㗎嘛。唔係你係咪啊？呢件事嗱就係咁啦。我專業㗎嘛。咪先跟就係咁啦。而家嘅 generation 就係唔同咗，即係點解佢哋會有咁樣嘅諗法咧？原因係你唔覺得而家嘅爸爸媽媽乜嘢嘢，佢就覺得係即係因為以前我哋嗰代咧就係我哋唔啱先，而家唔係，我一定要撐咗個仔先。咁咧就都係，就算因為我真係聽過，以前喺加拿大，我有個親戚，聽過大把晒咁。我啲親戚即係真事啦，有親戚咁咧就即係細路仔小學一年班定係幼稚，我都唔記得咁上下啦，即係好細個嘅啫。咁細路仔男仔玩㗎啦咁樣。咁咧就佢爸爸媽媽就收到學校嘅投訴，話佢個仔走去咬人哋隻手指。咁跟住咧，佢個爸爸媽媽去到學校之後咧，就同嗰個校長定先生理論。點解淨係咬一隻？唔係，佢話你知唔知點解我個仔會咬佢嘅手指？你諗下佢會點答？點知通常都係人哋搞佢，佢先走去咬人手指咯。冇錯啦，因為你隻手伸落我個口度，所以我想話呢個有可能嘅喎。所以因為你要搞清楚，僆仔玩嘅永遠都係好低能嘅，真係乜都會發生嘅。你要 OK， 即係成我嗰陣時英國讀書嘅蘇校，嗰兩兄弟印度孖寶玩到咩？兩兄弟自己玩啫喎，玩鉸剪啫喎，剪甩咗細佬剪甩咗大佬個鼻頭，跟住成筆剪咗出嚟要連翻個圈連翻。嗱，佢哋兩兄弟喺度玩。OK， 我明白。自己有。我明白，即係總之細路仔咧就一定係會做埋一啲好傻仔嘅嘢啦嚇。但係我淨係講翻，咪先？保護係嘅。件事咧係佢個家長，我聽完之後我淨 O 咗嘴。點解？唔係你聽我講，點解個家長會有咁樣嘅 reaction？佢係覺得唔係個仔嘅錯，係因為嗰個人就好似將佢即係對方。你冇講，你試下再指，你試下再指一指。佢冇講呢啲，佢
話點解我仔去咬人哋隻手指？嗱，你唔好再知啊！你好引人犯罪話你知，錄低咗都係咁話。原因係嗰個人隻手指擺咗落我個仔個口。喂，咁同以前踩親，即係你踩親人哋，佢話唔係你踩親我冇踩親你。係你個腳面踩到我腳底，喂！你呢啲完全係將個歪理變道理。你諗下你。我以前個 friend 都係咁，我話做咩我而家咁嘈？佢話冇我搬張凳揩到佢啫嘛。佢話嘈完巴閉佢做咩？跟住講完好耐，佢話冇啊，搬張凳遞高咗少少揩到佢頭殼啫。跟住話喂嘈呢啲。咁你諗下，連個家長都將嗰件歪理變道理，咁嗰啲細路仔。但係依度咧。唔好拉到好遠，呢度冇講到咁誇張。唔係，呢度冇講到關於溺愛嗰個問題。我冇講溺愛，但係我覺得佢所謂嘅到而家未劇透，所以我冇特別劇透。我係講我講呢一套戲係衍生好多小朋友同埋家長嘅溝通上面嘅問題，同埋因為而家嘅小朋友，因為好多時都係一個小朋友啦。以前我哋多啲小朋友噶嘛，有啲即係我屋企嗰啲6個啦。呢套都係2個小朋友唔關事。唔係淨係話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其實唔關幾多個小朋友問題。我而家講緊，而家係變咗咧，以前就係我哋大家係俾阿爸阿媽打大嘅。係咯。而家係調轉嘅，因為跟住嗰一代咧。就係覺得自己係俾人打大好辛苦咧，到自己生出嚟啲咧就應該要錫佢，我哋冇嘢就要俾佢，所以就變咗係咁。不過亦都同套嘢冇關係嘅，不過就純粹話俾你聽係咁㗎。我覺得同套戲有關。同埋而家再有關係，你咁講咧，就去到咧而家係連學校都變咗質嘅，即係啲先生嗰種處理手法咧，即係又要 cater 住份工啦，係咪？又要 cater 住個學生啦，仲有啲家長 cater 住啲最重要嘅就係家長啦，所以啲手法咧都係變咗，啲處理唔係手法，啲方法咧個邏輯咧都係奇奇怪怪嘅，係錯得好緊要嘅。係啊，嗱，係好好笑嘅，即係有啲 case 過我有個朋友個仔又話佢箍人哋個小朋友個頸，咁跟住講翻原因就係因為佢不斷喺度煩 Q 佢。就係咁話佢冇老豆，話佢冇老豆冇老豆，佢忍唔住啦，咪箍咯。咁箍完佢，咁咪入去咯。入去就都係你唔啱，你喐手。喂，大佬你日喺度嚼 Q 我，你話我冇老豆喎，我仲唔箍你，忍唔住喎，都係你唔啱。大家嘅懲罰咧都仲係你多啲嘅。又話嗰邊又點啊？即係解釋極咧都係變咗係大家一樣。即係你會講到好似你喐手就係唔啱，但係佢嗰邊咧就反為好似冇咁大件事，因為佢係受害者。因為又要湊翻嗰邊家長啊嘛，嗰邊又嘈啊嘛，咁咪搞到啲嘢咪變到係咁咯。嗱，又咁樣講跟，如果好似你頭先咁樣講咧，就都會上到法律就算阿官都會咁判啦。邊個喐手先？但係其實重點都唔係一樣嘢，係學校你應該係教佢哋點樣去處理、點樣分析同埋你要解決件事啊嘛，唔係件事即刻嘣一聲射晒落個家長度啊嘛，仲好笑喎！問下，仲要追翻轉頭咧，仲好意思問翻人哋家長喎。其實講開又講咧，其實。你先生係係幾時走㗎？即係佢同件事有咩關係？你做咩挖人哋呢啲嘢出嚟問？即係件事情錯到係咁喎，即係問人哋啲喺埋個傷口度問下人啲嘢。即係我話咁得意嘅，同件事有咩關係咧？點解要問呢啲嘢咧？唔係，同埋你喺度處理緊啲乜嘢咧？我懷疑你自己做緊乜嘢咧？我懷疑咧，點解先生咁問咧？可能佢係想了解多少少個小朋友點解會有咁嘅情緒上嘅嘢。你知唔知呢一套戲啊，令到咧嗱，都話我做咗呢個14分鐘嘅譬如話資料搜集，佢直情話冇，佢話直情係啊 BBC 都報導啊，話連BBC 英國首相啊，佢話佢都想將呢套戲咧。俾其他即係其他家長去睇，同埋去面對點解即係我哋唔好講翻，我哋唔係話劇唔劇透先啊！我哋首先就係講冇啊，一路都冇透，佢只係由頭到尾，佢呢一個呢一套後邊嗰字可以淨係講一鏡到尾。佢話呢一個劇其實最主要就係話我哋要小心留意小朋友嘅一啲嘅叫做乜嘢咧？情緒啦，同埋佢哋嘅行徑啦，即係你唔好諗住，咦原來因為佢淨係呢度玩電腦啊，玩電話就冇。你就以為佢哋好乖喎，佢平時都係點解會變成一個殺人犯㗎？完全係一唔乖大鑊。兩碼子嘅事，即係平時應該係阿大雄唔係
嗰個叫技安，係啦，專係技安先搞事你講話大雄俾人冇錯啦，但係你突然間變咗大雄，明明係一個好人嚟噶嘛，點解大雄會俾人拉㗎咁樣？即係連嗰啲家長係完全係拗晒頭啊嘛！咁所以嗰件事就係話，喂，原來你唔好諗住佢你以為大雄好乖啊？原來佢喺背後做咗咁多嘢㗎，而係嗰啲家長係唔知。咁之後先衍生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家長就係因為太溺愛嗰啲小朋友啦，咁造就咗某程度上呢，佢會覺得我冇錯，因為爸爸媽媽不嬲都話我冇錯，錯係因為你係你話我錯。現實啫，唔係套劇啊嘛。唔係套劇，即係我係話衍生咗個問題啊！即係嗰啲小朋友點解會嗱暴力？當然係有好多原因啦，即係可能喺網上面嘅嘢啦。因為佢所講嗰啲問題，譬如你話我咩非自願單身者，咩校園霸凌、厭女文化，其實呢一啲嗱校園欺凌，我諗我哋個細個都遇過，或者係唔係俾人欺就欺人㗎啦？咪就係咯。欺人太甚都係唔係你係唔係個個都係 lover 咁啊？梗有 hater 㗎啦，係咪先？我好似冇乜 lover，你一定係啦，hater 為主。同埋我又覺得譬如，我仲要係報復性 hater。哇！你好差啊！絕對。唔怪之你而家係唔係，我想講非自願性單身啊嘛！你完全係極度危險嘅單身漢，好擔心，我係好擔心，我唔係單身。你借多啲手機牌我話你知，你再指我。唔敢，開始唔敢，好驚，驚。cut 咗先，小心啲真係。阿 Cathy，你俾咗杯咩佢飲啊？你好肯定嗰杯係綠茶，我好擔心。綠茶婊飲茶。嗱，因為佢真係講嗰樣嘢，我係覺得而家嘅問題係真係嚴重咗嘅。原因係而家嗰啲家長呢，即係嗱，你諗下啦，我哋都有聽過啦。譬如翻工嘅，真係有啲HR 話黐咗線嘅嗰個家長打嚟話，喂，你哋公司呢嗰個 time management 係咪有問題啊？即係打電話俾佢個，即係佢個小朋友係咪個小朋友咧？好大個啦，翻工係啦，仲但係佢當認認講，係啦，冇錯啦。即係總之佢嘅上司咧就話，我覺得你公司嘅 time management 有問題咯。而家幾點鐘啊？而家已經係7點鐘㗎啦。7點鐘我個仔仲未放工。你而家嗰個公司嘅時間係咪9 to 5㗎？9 to 5。咁你唔同佢講，我哋仲唔嚟接佢？係啊，你都嚟接佢放工啦。你估我唔想去接佢嘅咩？我個仔叫我唔去接佢啊，但係佢7點仲未放工啊。真係有一啲咁嘅人咧，可以夠膽死打電話去公司。咁你諗下嗰啲溺愛文化幾得人驚？你又聽過㗎啦，嗰啲有啲家長話即係可能個仔你飲緊支可樂，我又個仔又飲緊支可樂，之後個家長話：你可唔可以賣你嗰支可樂俾我個仔啊？咁樣點解我要賣我個女嗰支可樂俾你個仔？唔係啊，我個仔話中意你嗰個可樂咧，後邊嗰個底咧有個唔同嘅顏色啊，咁樣，即係佢就可以為咗呢樣嘢去滿足自己嘅小朋友，而去做一啲其實根本係。我覺得係講嗰陣時話挾持人質事件咁樣。咩叫挾持人質嘅事？即係幼稚園定小學唔記得，我諗幼稚園定小學啦。總之有個小朋友跟嗰個咩補習啊，啲老師補習啊，即係好似好勁好成啦。但係嗰邊嗰個咧成日都唔講俾你聽係跟邊個學啊嘛。跟住嗰個另外一邊個小朋友嘅家長咧，放學咧就夾咗個小朋友上車，就要講翻嚟係邊個？即是話咧，阿 B 小朋友咧就好好成績，咁之後 A 家長咧就話覺得點都要揾出冇理由佢咁好成績嘅，明明死都唔肯講。梗係有成績啊！呢個現實世界嚟㗎嘛，係啊，我叻啊，梗係唔俾你叻㗎啦，係咪？同埋嗱，佢呢個但係無所不用其極喺我呢一個揾咗14分鐘嘅資料上面，有少少劇情裏面佢有透露嗰個疑犯啦，而家個小朋友即係得13歲啫，雖然係疑犯嚇，佢係話原來即係有。佢好想變 man， 即係想男人啲，但係佢就話即係爹哋嗰陣時睇佢打波，覺得佢好似好即係好弱雞啊，係咪咁意思啦嚇？咁所以令到佢咧又已經係好唔開心，即係覺得屋企都覺得佢係啦。你覺唔覺得所有嘢咧，即係我哋以前唔係噶嘛？嗱，我應該咁講，以前我哋嘅教育啦，或者我哋屋企培養啦，就係你唔叻，咁你咪努力啲去叻啲咯，而唔會覺得。點解你咁叻？冇可能我係
你真係唔得咪蝕對冇咪你咪好冇所謂嘅，你唔會覺得因為你嘅叻令到我唔叻。你又指我啦，你唔好指我啦，你再指我咧，我咬嘅。好驚，原來佢都係呢個家長嚟嘅，係啊，唔係我係嗰個學生家長嘅。嗰個家長咪一樣咯？點解佢個仔會變成咁？係，我打俾你爸爸，唔係一樣咯，就係因為佢哋會覺得點解你嘅，即係佢成個邏輯根本係錯咗啊！你唔會覺得你點解叻？咁我咪努力啲去叻啲咯咁樣。怪獸家長嘅，咁同埋好多人咧，我都講我講其中問題，我成日都話啲人好多時會去研究，而家好多時都研究結唔結婚啊，生翻小朋友啊，咁啊睇下經濟係咪許可啊，認為許可咧，樣都啱嘅，幾好嘅，我覺得計劃真係幾好嘅。但係從來冇諗過點樣去教育個小朋友，好多時我大部分冇乜聽過點講嘅教育嘅小朋友。最緊要係咪養得掂，係咪生得出？佢哋都有睇書嘅，但係你都知啦，啲結果通常鬧交嘅，但係現實就唔係咁噶啦。同埋咧好受環境影響噶嘛。跟住咧，當你發覺身邊係羊群效應啦，個個去到話要學習啊、面試啊。家長要學習點 interview 啊，小朋友學習點 interview 啊，跟住又一定要嗰啲學校啊，跟住咧，其實大家已經唔記得咗要教個小朋友噶咯喎，件事錯，即係我話錯，而係好似唔記得自己個責任同埋嗰個諗法。喂，有冇個方向？有冇諗住點教先？生出嚟如果係點，會唔會有咩諗法先？咁啊，大家有冇個對應方法？有冇呢啲諗下？即係完全冇呢個心理嘅。唯一就係有冇經濟壓力？唔係，同埋係唔係贏在起跑線？係啦，係啦，我能唔能夠贏在起跑線？冇錯，唔可以輸在終點線。係啊，佢就成日會覺得，如果我嗰個起跑線贏咗，終點就一定贏。即係嗱，有一次好笑㗎，阿肥媽有喺有個訪問嗰度講，佢話咧。邊個話俾你聽？你成績攞 A 加，或者你係狀元，一定揾到工啊！嗰個係你阿媽。除咗你阿媽咁講之外，冇人講過俾你聽。有嘅。其他阿媽，成間學校同埋學校咯，生意嚟嘅大佬，我梗係話俾你聽。如果咪學做咩啊？去補習社食乜嘢啊？大佬好多嘢做乜嘢？梗係咁啊！人哋美國大學搞咁耐計劃做咩啊？大佬就係要你借錢讀書，成績好就還錢。咁呢個係計劃嚟㗎嘛。所以佢哋喺佢哋嘅即係嗰個性格上啊，或者係其他方面咪好弱咯。即係因為嗱，首先就係冇溝通啦。喺網絡又真係嘅，因為網絡世界，我諗我哋大家都避免唔到㗎啦。咁只不過就係話原來我哋真係唔好睇小，即係以為佢咁乖仔啊，咁恩切切啊，佢係可以。咁你要睇多啲其他 YouTube channel， 有一兩個我淨係睇你愛做的事，或者係精做文化 channel 都 OK 嘅。係啊，呢啲 timing 唔該出翻個 logo 出嚟嘅，到時一陣間嚇，咁啊之後做得㗎啦，唔緊要。上去又或者係呢度呢啲位，或者係女王直播 show 個 channel，都係女王直播 show。點你想要咩 channel？點講？冇我啲私人嘅咯，係啦，睇啲咩 YouTube？如果唱我嗰個冇你喺度 sell 啊，大佬，俾人鬧啊，大佬。好啦，繼續。你講緊話叫我睇多啲 channel 啊？咪有一個，你走開咗。因為以前有一兩個咧，美國嗰啲咧，我就邊度睇咧，就係關於講緊佢哋去盤問啲。有機會犯囚犯，唔係囚犯 ，OK， 係拉咗人翻嚟之後講佢點樣去盤問佢哋嘅。OK。咁嗰啲全部係真實 case 嚟嘅，技術嚟嘅，咁咪值得睇嘅。咁其中有啲 case 的而且確講呢啲小朋友嘅，通常啲 case 亦都係一樣嘅，都係話佢哋殺咗人啦，跟住之後就好細個嘅，好細個嘅，即係15、13歲啊、14歲、15歲之類都有嘅。咁咪點去盤問佢哋咯？咁嗰啲 case 睇完嗰啲就可以睇啲真實啲嘅嘢。咁佢點盤問佢哋咧？哇，好長喎，大佬！唔係啊，人哋個盤問都幾個鐘頭。咁佢其實你叫我睇多啲咁，唔係即係你會了解多啲佢哋會點答啊、點處理啊、講啲乜嘢咁樣。咁你睇完之後，你有啲乜嘢嘅？我唔記得咁多，大佬太多啦！我等陣時睇太多唔同嘅 case。你講大爛餐嘢，全部冇見過。你去睇咯！我結果就係你去睇咯。我之後話俾你聽邊啲。我話俾你聽。我做咗呢個14分鐘嘅資料搜集，我就差唔多睇一套戲咁滯啊！真係，佢其實最主要都係講嗰幾樣嘢，同埋有一個叫做又係咯厭女文化，即係以前我哋又係厭男厭女都係咁嘅，韓國好勁㗎。係啊，係咪亞洲有兩個網站好犀利嘅？係啦，佢哋好其實唔係外國有外國勁。
但係韓國極端係佢全部又係嗰啲咯，即係網後邊咯，佢用網暴嘅方式啦，即係又係唔見樣，唔出嚟，總之後邊就不斷攻擊，喺唔同嘅平台攻擊你，跟住攻擊你身邊嘅人，係攻擊你嘅親戚朋友。如果你係名人，係攻擊你啲客，攻擊你粉絲。我明，即係嗰個係咩厭女啊？厭仔同厭女兩類。即係點啊？即係有唔同嘅兩個網絡或者兩個組織咁上下咧。咁即係話呢兩個組織基本上係一個好專業嘅 haters，可唔可以咁講啊？即係好極端嘅。專業唔喜歡護，總之專業放負嘅，冇錯。即係每一樣嘢，你明明講到件事好咧，係佢有幾好啊？佢又扮嘢嘅啫，咁樣你係好輕微嘅嘢都可以將件事放搞到好大，跟住去投訴啊，去係咁傳出去啊，或者再包裝件事，再變成好誇張。咁佢做咗呢樣嘢咁點咧？佢會爽皮。我諗係啦，佢哋嘅宗旨就係咁啫嘛。總之極度厭惡一邊咁樣，即係總之嚇。女權至上、男權至上嗰啲咁樣啫嘛，即係呢個放負教嘅教主，差唔多啦，係咪咁講？即係所有我哋嘅信眾全部都要放負。係啦，我都講句，有陣時去到極端嘅時候，可能有部分真係有啲病態都唔出奇。你絕對係病態啦！你諗下啦，我哋好多時都係叫啲人咧，盡量咧都係去嗱，好似我哋呢一個女，唔係我哋女王直播 show， 女王直播 show 都係，同埋我哋呢個正做文化嘅，你愛做的事，我哋個宗旨就係唔係想放負啦。首先就係希望我哋將嗰啲開心帶出去俾人哋聽啊嘛。咁我哋就算講呢一套嘅劇集都好啦，我哋你覺得好開心啊嘛？我覺得你開心啲，係啊！講翻我自己啊，唔係就係咯，又講翻你自己，又喺度講翻你以前嘅欺凌事件，係唔係佢被欺凌，係佢欺凌人哋。我係被欺凌，跟住之後又反欺凌人。嗱，你諗下，再被欺凌。講真啦，你話日日都係咁樣，翻學唔係咁嘅咩？社會嘅縮影嚟噶嘛，就係你俾人欺人欺你，你欺人欺你，你欺人咁樣噶嘛。我但係變咗個娛樂嚟啊嘛，大家。咁我真係冇。但只不過冇做到，即係我哋唔會做到呢啲有啲咩嚴重嘅罪，唔係變咗一個犯罪嘅問題咁。即係去到好。喂，咁你會翻學就係咁啦，唔係你嚼我，我嚼你啊！你恥笑我恥笑你，玩我玩你咁樣。咁嗱，嗰啲講下笑，我覺得係冇乜所謂嘅。都唔係嘅，實有認真嘅，但係打完咪又攬頭掠頸咁樣。有嘅，同埋我嗰陣時又再打過啦，打完又再掠過咯。即係嗰啲名牌學校我又讀過啦，啲飛仔學校我又讀過啦。你好啊，我淨係咪都飛仔？唔係嗰啲我都有讀過啦。咁其實你話喺飛仔學校，即係嗰啲俾人嚟講話，即係比較 Band 5啲嗰啲學校，我有讀過啦，我都唔知幾喜歡添啊。因為咧，首先我喺嗰度自由度高，突然間冇錯，啲新心靈釋放晒出嚟，好開心係啦，因為我喺名牌小學咧，俾老師欺凌啊，我唔係俾同學欺凌啊。好多時都係咁啦，細個。係啦，即係啲同學仔中意我嘅。去到中學就欺凌老師啊。咁未我又冇，咁但係我老師咧就係話叫啲同學仔唔好同我傾偈喎，仲唔係俾欺凌？哇！我覺得我好慘，跟住咧就轉咗學之後咧，我就覺得我好開心啦。你日日喃喃自語咪得咯，個個都驚我嚟嘅跟住。我嗰陣時又未識啊嘛，如果咪出絕招嘛，未識啊嘛，我最仲要上完台咪咁講明明係喺咁度講嘅，好似唸咒咁，人哋咁驚啊你。我驚佢俾咗第二個 terms 我，係我驚。你知而家啲 terms 好勁㗎啦，係嘛？好專業㗎嘛。有特殊學校開始去啦。好擔心，咁我就轉咗校。嗱，我又覺得係嘅喎。有時咧啲家長即係譬如啲小朋友咁極端嘅，唔係最好嘅。因為啲小朋友投訴，如果我當其時我媽咪好好，佢會聽我投訴，知道我好唔開心喺學校，咁佢就俾我去轉校。咁當然佢都好即係。好掙扎嘅喺轉校嘅時候，咁啊轉咗一間普通嘅學校，自然就一路都繼續普通落去啦。咁但係我嘅喂，你唔可以咁啊！普通學校都會出到高才生尖子嘅，我唔係咯，你啱。咁跟住我就繼續普通落去啦。咁但係我嘅校園生活確係歡喜嘅，同埋我亦都冇俾人欺凌。係唔同嘅。但係我話俾你聽，因為我去咗啲 Band 5學校嘛，咁自然我都有試過俾人哋，又唔算嘅。不過咧嗰陣時咧都會有興嗰啲叫做
有啲自稱為黑社會，唔知點解咧？有人咧話俾我聽唔中意我，不過我樣咁衰又唔中意我，正常嘅。OK， 咁佢就叫撩我，即係總之唔知就同邊個講話俾我聽，總之就撩我放學幾點鐘就出去要同我隻抽，黐線嘅我點解？你一睇我知道嘴焦焦嘅咧，點識打交都傻嘅，好驚！我嗰陣時打贏佢唔得啊，咬佢唔識啊！我又唔好似你咁樣，你都唔知係咪動物嚟嘅，好得人驚我開始。跟住我又唔識啦，咁我嗰陣時幾多歲？16歲，即係 Form 3啊，係咁上下，咪係啦，咁上5、6歲咁上下啦，好驚！我就我揾家姐，我家姐大好多噶嘛，跟住你估我點做啊？你家姐捉住佢俾你打，冇，捉住佢，正咩？我家姐係唔會咁屎刁拔嘅。OK， 至於根我就唔知啦。係啦，咁咧佢就帶咗我去報警，去報案，係啦，去落咗案。咁啊落咗案之後咧，哇件事就搞大咗啦，係咪？出咗名啦。咁冇錯，有黃氣照住啦，冇錯，係放學嘅時候未到我人接放學啊，有警察哥哥接我放學啊，真係。跟住周圍鬥人啊咩啊？冇。不過自嗰個學期之後咧，係冇人睬我嘅。跟住咧，由你啊，又去咗第3間 band 翻。唔係冇，仍然係冇，仍然喺嗰度，仍然喺個 band。冇，仍然都係企喺嗰個位置，係啦。不過咧，即係以前好啲嘅朋友咧就。喂啊，Christine Kwan啊，其實咁樣嘅，我就唔係好方便同你傾偈啦。我啲傳子仔啊，即係我如果我而家同你傾偈咧，我會受到即係其他即係喺學校嘅被 bully 嘅咁樣。咁之後總之嗰個學期我就冇乜所謂嘅，咪即係你咪有自己試下獨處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人生嘅必經階段。咁之後咧，過咗個學期之後咧，嗰個社會就走咗啦，拉咗啦。我唔知拉唔拉啊！總之嗰個學期我又唔知喎。總之跟住去到Form 4，我又冇呢件事情發生啦。當然我就只係會睇到有啲同學仔被 bully 嘅。我有時會出聲嘅，我就會做乜鬼嘢？因為有時有啲女幫手 bully，我絕對唔會，嗰個係你啫，根就會。我呢啲咁樣，會又加落去啦，你話幫手 bully 係你講嘅，我呢啲叫口多事，係啦，口多事。咁我就會多事出聲嘅，就話喂做乜嘢啫？你而家有幾咁唔中意佢啫？咁樣喂，其實又唔係喎。我好多事出咗聲之後咧，佢哋又真係收斂咗少少。我又未因為驚過你就變報傳，又嗱你再搞我報警。你又啱喎，又報警嚟。我又未使報警，但係咧，自從嗰個學期之後咧，我嘅訓導主任。訓導主任對我都好好㗎，每年我都係做班長㗎，打你，因為好鬼麻煩嘅佢Christine Kwan，唔好鬼啊！佢好鬼中意搞事㗎，班長啱㗎啦，啲人都排斥個班長，通常都係冇人排斥我，不知幾喜歡我，真係，所以我嘅學期過得好開心。嗰日混沌書係啦，冇錯，你講得冇錯，真係就係咁混沌，所以讀唔成書，係走堂最啱，係啦。因為我繼續混沌落去，同埋繼續又唔收斂啦，係咪？到而家都係，咪繼續同你混沌落去咯，係啦。咁所以你話嗰啲咩學校霸凌，嗰啲家長係即係嗱，去到我咁極端嘅，真係要去到話有啲咩疑似黑社會話要即係要打你嘅，咁你就要話俾家長聽嘅啫。但係如果你話好少嘢嘅小朋友，我成日覺得又有乜所謂？唔係佢哋會調轉覺得自己處理到嘛。同埋，我覺得呢個係自己事自己解決，某程度嘅社會縮影嚟㗎。你第日去到社會上，不嬲都係社會縮影。咁咪就係咯。不過啲人唔了解啫嘛。同埋而家個社會縮影怪咗嘛，因為連先生嗰啲都有時都怪咗嘛。即係成個風氣都變咗啊嘛！所以我咪就係覺得我作為家長，我都希望錯得㗎嘛啲人。唔係希望，亦都提醒下某啲家長，就係話你唔好真係咁去溺愛自己嘅小朋友。雖然個個都係寶貝，即係個個小朋友都係寶貝，係啦，寶貝係啦。但係有一啲嘢其實我又覺得佢係要面對下咯，因為佢面對咗到第日佢真係出嚟社會做嘢嘅話。佢咪會識得點樣去處理人際關係咯？係，
因為我覺得你話學校霸凌好，又或者你 haters 好，有邊個地方冇至得？唔係佢係永遠講到尾就係你唔明㗎啦，跟住就完。邊個唔明？咪啲小朋友就會同佢家長講話你唔明嘅你咁樣。嗰個好彩你冇小朋友，我啲小朋友一路都同我溝通非常之好，係啦。不嬲都係咁嘅咧。so far 佢會話俾我聽咯，譬如有啲人係會 bully 啊或者點樣都會嘅，但係就會有溝通咯，同埋我又覺得嗱，因為呢套戲有少少嚇講少少，我做咗14分鐘一個 research，唔緊要，而家都係做咗好少嘅劇透啫嘛，人哋都唔知講緊咩，搞到幾遠啊件事，完全同套嘢。你有冇劇透嘛？係真係啱啊！咁做得好。咁佢唯一劇透就係4個鐘頭完。係咯，同埋劇透就係話呢個小朋友你唔可以話 blame 咩原生家庭嘅問題，so far原生家庭都幾好愛㗎喎，係咪？你睇咗套戲啦，係咪啊？即係佢哋總之又冇話暴力對個小朋友啊，又或者佢哋離婚啊又冇喎。佢最多咪就係話嗰陣時唔中意爸爸，覺得佢即係有少少恥笑佢踢波踢得唔好睇啊咁啫喎。喂，咁少少嘢啫喎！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位啊嘛，佢而家講緊好多舊嘢砌埋一齊噶嘛。但係佢個就變得好衝動。咁好啦，你睇完套戲，你俾你個 message 係點樣啊？你覺得套戲俾你個 message？冇啊，冇乜特別喎，我咪覺得平時好寫實，即係佢都 OK 嘅，寫到寫實嗰個世界係發生緊咩事。係即係真係現實啲、貼地啲嗰啲問題，而基本上好多人面對到嘅，只不過好唔好彩嘅啫。即係好彩嘅就係。佢哋自己解決到，或者冇發生啲悲劇。呢個 case 係講緊一個比較 extreme 嘅 case。就係比較唔好彩，但係其實都好。你真係覺得好？你覺得好多同學都有呢啲問題。好啦，你睇咗套戲啦，你覺得件事可唔可以避免到啊？成日都講到戲劇。哦，你睇咗嗰套戲劇啦，Netflix 嗰套戲劇。OK， 咁你睇完嗰套劇，你覺得我梗係覺得有機會可以避免到㗎。例如？咪就係如果留意多啲或者溝通多啲，咪得咯。即係其實講到尾都係同小朋友嘅溝通比較少咯。梗係啦，同埋你都冇理解，即係有少少話你冇貼近佢哋嗰個世界發生啲咩事，你冇八卦，唔係講你淨係 mon 住佢哋啲嘢。係啊，因為 mon 你唔識，同埋就算 mon 住你 mon 住佢 IG 咁嗰啲唔知講乜，而係你要有辦法，你真係要開始貼近，知佢哋講咩，你先有機會可以同人溝通到，先可以有機會同佢傾到偈噶嘛。咩叫紅藥丸？咩叫藍藥丸？睇 Matrix。當你乜都唔知，咪睇 Matrix 你唔會明白佢點解擺落去噶嘛。咁你都唔代表會知噶嘛，所以你好多嘢都變咗唔知咯。咁你依啲咪令到你咪脫離咗咯。乜啊？嗱，同埋你有啲叫掉以輕心嘅嗱，即係你可能有啲真係冇辦法要翻工要食，但係我又係翻轉頭嗰個問題，咁嗰個你小朋友嚟噶嘛，咁你點都要幾辛苦都有責任㗎啦。係咯，咪就係咁咯。你仲想講咩㗎？你記得14分鐘仲有咩資訊？嗰14分鐘咪就係講咗頭先我所講嘅嘢咯，咪就係叫家長都係要注意下你嘅小朋友，唔好諗住就係話，咦佢上網就代表佢好乖，以為佢成日都係上網代表好乖，不過上網佢唔知發生咩事嘅。唔係應該咁講，以為佢上網做緊功課，就以為佢係因為你而家個個唔係上網做緊功課，而係你唔知佢上網睇緊啲乜嘢。亦都唔知咁我又調翻轉頭年青人嘅暗語係啦，你係要 get 依樣嘢，唔係各位觀眾新鮮熱。哇！多謝晒，我哋有蛋撻俾大家睇下，新鮮熱辣，好 hot 做咩喺度俾 sell 蛋撻？好 hot 嘅蛋撻。好啊，所以我哋好快5分鐘就即刻講完啦，好快。係啦，私人醒冇得頂，我哋要食蛋撻。年青期反正我過咗㗎啦，唔講咁多啦，我混沌完㗎啦。唔係啊，你而家頭先。而家啲僆仔就好多暗語啊！你哋喂，我哋以前都有暗語㗎。你諗下，年而家，因為你有網絡之後，你每年轉嗰啲嘢太多，係啦，咪就係。但係你就係要 exactly 就係冇辦法，你有小朋友你就要去跟咯。即係你係工作一部分，即係你嘅責任一部分咯。我覺得溝通咯，責任一部分嚟㗎。溝通會俾你睇佢 IG 㗎。點會俾你睇到？有都2個 account 啦，傻仔。係啦，永遠都有一個係俾佢睇。有一啲係啦，咪就係咯。你唔好以為真係得一個啦，個個都識㗎啦。喂，你暗語有邊個年代冇暗語啫？我哋嗰年代都有㗎，嗰啲父母都唔知我哋講咩㗎。一個愛嚟溝女，一個愛嚟
俾老婆睇嘅。電話都可能有2個 number 啦，呢個都好正常咯，正常。咪係咯，有乜咁出奇啫？所以我覺得我哋唯有 conclude 就係作為父母嘅，就係多啲同小朋友去溝通咯。了解發生緊咩事，就係溝通係好緊要，但係你要了解埋。咁佢唔同你了，你要追翻個世界發生咩事。唔係你自己需要都要 search 下發生咩事，啲人流行啲咩 terms 實成你都要知㗎嘛。哦，即係要睇套戲啦。係啊，唔係睇套戲都已經可能啲嘢會變㗎啦。只不過呢個係佢 key 個 message 咗兩個大文化已經知道咗先。即係關於即係等我話俾你聽，韓國啲即係厭仔厭女嗰啲組織嘅道理一樣。咁你都要知啊嘛。你唔知你就唔會明。原來有厭女教主、厭仔教主。有啊，好勁啊，好勁啊！好驚啊，真係。你睇因為佢哋最中意攻擊嗰啲 idol 啊嘛。哦，係啊。係啊，你啲文化好易啊。喂，你要諗下。最中意放負。你個問題你好難話。喜愛放負。你好難話踩唔中佢哋嗰啲地雷嘅。我冇啊。因為佢哋咧，你做個動作 OK， 或者你話講樣嘢係咁嘅 size， 呢個動作你死咗㗎啦。呢個動作就話你笑人哋唔知咩勢就鄙視人哋咩為例，佢就話你做咩做呢個動作啊？跟住你呢個動作就瓜晒㗎啦。即係你係冇得控制㗎，即係你根本係你做乜都瓜。佢係即係有心人裝你冇心人咧，你係有咩嘢我要追你，純粹就係你心理狀態處理唔到就瓜啦。你問我重點咧，係咪照顧理解你哋全部要啦？你而家嘅世界要咧？其實係幫佢建立翻啲自信。我講好耐，即係成日都有 key point 係好多人點解咁容易俾人攻擊咧？因為好多時俾人攻擊到你又冇咗個信心，咁你先容易俾人攻擊到嘛。當你覺得我自己我冇問題，你講咩對我嚟講其實冇乜影響，我做緊我自己開心嘅，做緊我覺得啱嘅嘢。當然唔係俾你自大啦。以前啲人個心大好多，你接受過嗰啲咩哨牙、箍牙、暗四眼哨牙、剁蝦我覺得幾靚。係啊，周星馳一樣嗰啲功夫裏邊嗰個。係啊，就算周星馳都係咁，係咯，係啊。喂，暗瘡妹，一定嘅，佢冇嘢喎。係啊。但係而家啲心靈咁脆弱咧。係啊。啲父母太溺愛，我哋頭先講。係啊。係。所以咪話要建立嘅一個係自信心。係啊，係啊。所以嗰陣時係點解要俾佢錯係有原因？即係你經過學習，你先進步，咪就係呢啲咯。係啊。咁啊，而家冇咗呢樣嘢啊嘛，你係咁保護政策啊嘛，保護之後，同埋咧，玻璃咗好多。好似你頭先所講，儲咗睇 channel 好緊要，所以咧唔好睇埋啲放負 channel， 就淨係睇我哋正做文化嘅 YouTube channel 就夠。冇錯啦，咁我哋呢個你愛做的事咧，全部都係 lover， 聽唔聽到？咩好好玩係嘛？咩好玩？唔好理佢講乜嘢啊！我唔關我事啊！我哋係9點鐘播嘅，9點鐘播，我冇講。我哋9點鐘播。唔好踩人，百花齊放。百花齊放。有停人哋低溫都冇踩人，係你自己講啲乜嘢？我淨係叫人哋9點鐘。9點鐘。查嗰啲佛咩啊？法雍正即係嗰啲叫咩？呢個又好中意睇我。佛門極信，我好中意睇嘅。中意睇。阿邵子峰嗰啲咩啊？咦，你啲 friend 嚟㗎喎？你老友啊，呢啲又係。嗱，我就介紹呢個 YouTube channel， 就係正做文化嘅 YouTube channel， 就記住喺我哋嘅正做文化嘅 YouTube channel 點做啊？最緊要訂閱啦、分享啦、撳埋個鐘仔啦，做咩啊？咁就 very good 啦，就 like 唔係你可以 comment， 係啦，你可以 comment 不嬲都可以嘅，試下你可以 ring the bell， 好啦，今晚節目差唔多啦，我哋要食蛋撻啦，拜拜。